誰為愛世人願捨身？這禮物化作活存的心靈，幸福是接受和活出這禮物的真諦，教我學習愛到痛時就如遇見主。人一生最如緊，豔陽縱使多耀眼，如若沒愛，彷彿天空阻隔了光線的障紋。請潔淨我心眼，長留着愛的恩泉，清澈璀璨。歡迎收睇《愛常傳》。我哋《愛常傳》呢一個節目呢，會以好多唔同嘅形式同大家見面，包括咗呢，我哋會為大家做一啲人物嘅專訪啦。如果大家記得嘅話呢，我哋曾經係做過一位香港知名人士嘅專訪，佢就係鄭家富先生啦。喺上次呢，佢就同我哋傾過偈，有2集嘅專訪入邊呢，就講過佢自己童年嘅生活啦，佢讀書時候嘅一啲經歷啦。以及佢嘅事業，譬如佢做律師啊，同埋佢從政嘅生涯啊等等。上一次呢一個專訪呢，就係鄭家富先生一個人同我哋傾偈。不過今次呢，我哋就非常之榮幸啦，因為呢，我哋今次係請到鄭家富先生嘅太太呢，都可以抽到時間上嚟同我哋傾下偈噃。嗱，如果大家係想重溫翻我哋上次同鄭家富先生嘅傾偈嘅專訪呢，你可以上到嚟我哋嘅網站就可以重溫翻嘅節目噶啦。不過今次呢，因為佢哋兩夫婦咁啱，就係有一個 personal 嘅 trip， 一個佢哋自己私人嘅旅程，但係呢，亦都係好俾面抽時間上嚟同我哋愛常傳嘅朋友一齊傾下偈。咁呢，我哋係首先喺呢度呢，就要非常歡迎 Iris 鄭太同埋鄭家富上到嚟同我哋傾偈，非常歡迎你哋。今日 Iris 上到嚟同我哋傾偈呢，就梗係要捉住你。我哋呢，上一次同鄭家富傾偈呢，就已經係知道好多佢嘅比較佢自己嗰方面嚇，佢嘅職業啊各樣嘢。咁今次你上到嚟呢，就想揭開佢另外嘅一面，喺屋企嘅作為一個父親，以及作為一個丈夫，咁呢就可以講下你哋嘅家庭生活啦。咁我就好八卦，我就想問下你哋兩個係點識嘅？讀書識嘅，讀書識嘅。我聽講佢讀書，佢自己講噶嚇，唔係講佢讀書唔係好叻㗎啫喎。叻唔叻？佢好勤力嗱，其實佢真係佢係一個好勤力嘅人嚟嘅，即係呢個係佢優點啦嚇。即係其實人哋都話天才99% 都係勤力㗎嘛嚇，咁所以佢都好接近。其實我就唔係好認識阿鄭家富先生嘅，不過咧我相信我聽你咁講咧，我諗佢除咗勤力之外咧，可能阿鄭家富咧，你睇下你認唔認啦嚇？可能你係一個好有毅力嘅人，而係你自己想做到嗰樣嘢咧，你係肯全力以赴嘅咧，咁你就真係會好擺個心落去做咧。呢個都係即係用個心擺落去做。我成日都有一句就係即係不求事事如意咯，但求無愧於心，盡咗力量，盡力而為，咁亦都係即係對得住自己嘅最低限度，係嘛？即係呢個就係我自己做人嘅一個座右銘。咁但係當然啦 ，Iris 就話即係我係勤力嘅，因為可能小學、中學太懶啦，咁所以就大學之後咧就追翻啲勤力翻嚟咯。好多時如果我趕 deadline 咁，我就即係會趕，佢就一個星期之前已經做好啦。差不多好多時候因為好多時有事你都要同佢打。我哋嗰時仲係打字嘅大學，即係啲 paper 都係我佢間唔中幫我打啦。我哋手寫有2張 paper 嘅手寫 conclusion 咧，我同佢寫。手寫都得㗎嘛，嗰陣時啲功課手寫都得㗎。哇，其實我聽落去咧嚇，其實你哋兩個咧都係即係一粒
實咁樣咧，即係互補長短啊。咁似乎已經喺拍拖嗰個階段咧，都係有嘅。當然係每個人嘅相處，大家都係有磨合嚇，無論係夫妻好、朋友好，都有磨合嘅階段。咁不過似乎咧都係天作之合啊，一對嚟嘅。咁我又想問下啦，嗱，鄭家富咧就係讀慈幼仔啦，讀天主教學校出身啦。你自己嘅信仰咧？其實我中學係基督教信仰中學嚟嘅，係嚇。咁我其實細個就會即係都會接觸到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嗰陣時我係羨慕人哋有宗教信仰，即係信基督教嘅。其實為對佢嚟講咧，我覺得係有分家嘅。即係其實佢係天主教徒咧，我即係有一份信賴喺度嘅。其實係咁你自己而家嘅宗教信仰？我其實係幾年前我領洗咗，幾年前領洗咗，即係as 一個一個大人，係啦，經過咗你人生好多嘅體驗啊，可能經過咗你自己好多嘅思考啊咁樣，咁你咧就卒之就領洗咗，做咗天主教徒。其實係咪又係因為佢咁多問人？佢信天主教，咁所以整下又搞到你都信埋天主教咧？其實唔係，唔關事。其實我係好中意佢去聖堂嘅，即係我未曾領洗之前咧，即係我係好中意去聖堂嘅，因為去聖堂之後咧，即係個人係唔同嘅。佢去咗聖堂咧，即係你會覺得成個人係humble 咗啦，即係講道理啲啦，咁樣平和咗啦，平和啲啦嚇。咁所以我成日都想去，即係我喂去啦，同佢去聖堂啦咁。係時候去燥呢排燥底係時候。咁阿鄭家富，其實你自己去聖堂之後咧，你覺唔覺得你自己有咁樣嘅調整咧？其實就要再補充一句先啦，答你嘅問題。其實我不嬲都覺得咧，佢嘅宗教理念咧，因為佢嘅家庭嘅成長咧係相當快樂嘅，相當對於我嚟講咧係一個真係一個即係模範家庭嚟嘅佢屋企，特別佢係一個好好嘅媽咪，即係佢可以為人做好多嘢，唔顧自己嘅可能，即係佢會乜嘢都為人哋着想先。咁而我又覺得Iris 咧，基本上佢就算冇領洗咧。好多時候當我迷失，因為我迷失咗好多年啦。如果上次你有聽，即係其實我一路都連星期日都冇去教堂嘅一段時間。咁係佢不斷咁即係叫我去返聖堂。咁我又覺得即係唔係教友嘅老婆都叫你咯。我話咁你都自己都反省一下係咪啊？咁同埋真係我自己本身嘅人嘅性格咧，有一啲即係無奈缺陷。即係有時可能亦都我自己家庭嘅成長啦，咁都確實有啲嘢咧係令到我自己咧唔係好識去領會佢嘅愛啊，或者接就或者去愛人，因為好多時候都淨係睇自己，比較自私。咁所以呢一樣嘢咧喺當我返去聖堂，而能夠令到佢同我一齊之後，亦都咁啱。咁好聖神嘅帶領，佢都領洗埋咧。咁我諗整個家庭嗰個信仰個根基咧，就即係慢慢能夠有一個好嘅結合。唔容易嘅，其實都要一段相當長嘅時間。當過去呢10幾年咧，其實有一段好長時間嘅迷惘咧，就算間唔中去下聖堂咧，都未必有用嘅，就因為我自己個人咧就太過衝一個目標，就係希望做好啲議員啦，做好律師啦，忘記一切，就亦都忘記咗身邊嘅人，即係男人就係有時最唔好嘅地方就係好多時候唔知點解，就於我自己。大概即係02、03年咧，係好乜都唔理，乜都假，最緊要點啊？有2個選舉啊嘛，嗰陣時咁啱選舉先，我一定要贏。選當然咧都會覺得好似壓力大啦，哦多少都即係因為壓力多少咁嘅情況咧，都係忽略咗佢嘅存在，好似冇咗佢存在咁嘅，因為就係淨係做喺工作上因為覺得自己。點解自私嘅啫？
我嘅嘢重要過你嘅大佬，我嘅嘢咧重要過你叫我做嗰啲嘢。於是乎我就做，但係其實我心裏邊係做完之後又覺得好似好硬係唔安樂咁，即係好硬係好似欠咗佢咁。但係咧一起身擘大眼又做過。咁如此不斷咁樣咧，其實係一個即係對於 Iris 嚟講咧，我自己係有一種無奈嘅虧欠，即係嗰種虧欠感咧，嗰種罪惡感咧，每次可能去完聖堂咧，祈下禱，可能佢會覺得我好似有靜啲，又 humble 啲，咁但係咧一到衝做嘢咧，又好似太過着跡，太過大男人。咁呢一點咧，我覺得喺過去呢10幾年裏邊咧，反覆。不過咧，確實喺一路咁樣特別當有一個轉捩點咧，就係陳樞機升樞機嘅時候，我第一次去朝聖去羅馬，亦都係第一次即係用呢一種咁嘅形式咧去參與一個教會啲活動。咁之後就會覺得我自己諗下，我嘅生活係乜嘢先？我嘅生活都係第一，我個人係一位教友，我身邊喺度默默支持緊我嘅太太咧。佢喺身邊咧，好多時候好似即係我係忽略咗佢，我係忘記咗佢，但係佢仍然都係默默咁支持緊我。咁我唔可以咁自私，我就覺得我唔得，我一定要花啲時間咧，我都要希望能夠多啲即係照顧佢。但係有時人講諗就容易做起上嚟咧，有時可能都係即係一路自己希望鞭策自己做好啲。嗱，Iris，我就聽咗個鄭家富講咗咁多，俾我聽到落去咧就係冇錯，佢係因為佢自己嘅政治生涯啊，佢做嘅嘢咧就係忽略咗你。但係喺鏡頭面前，佢係對住咁多嘅觀眾，真係真情剖白咁樣講出佢自己對你嗰份嘅內疚，覺得係真係對你唔住。咁我覺得咧，可能你會唔會覺得都抵嘅？因為起碼始終到而家啦，阿鄭家富個心始終都係翻嚟屋企，喺亦都知道對你嘅一啲虧欠啦所謂。但係其實除咗阿 Iris 之外咧，我話想問下你啦，有2個女啊嘛，咁2個女細個嘅時候會唔會成日都係見唔到爸爸咧？其實就咁嘅，佢即係其實係越嚟越緊要嘅。咁初大女出世嘅時候咧，因為佢係一個好忙嘅人嘅，即係佢係好中意 occupy 咗，佢要善用每分鐘嘛。係啦，同埋佢要 achieve 到好多嘅嘢。咁所以咧就初結婚嘅時候咧，佢就即係都好多搞作嘅。佢咪就係做一份工嘅，佢睇日要走去做下球證，睇日又走去教下夜校咁，即係好多搞作。咁但係都仲係譬如大女出世都係好多 family life 嘅，都會。即係同尤其是大女咁啊，專登買個 video， 我一大肚就嗰陣時換架新車啦，買個 video 就錄影啦，錄影個肚又跟住出世之後影咁啦嚇，咁都有嘅，即係禮拜去玩啊咁。咁但係慢慢咧，跟住佢又讀法律咯喎，咁即係讀咧就都仲 OK 嘅，即係因為都係夜晚食，佢仲洗碗添啊，即係我煮飯佢洗碗咁樣啦，買餸煮飯咁樣，又同阿女玩啊咁佢一路讀，咁到真係 admit 做律師之後咧，咁佢開始就忙啦。咁嗰陣時咧，阿細女又出世，佢就從政，咁就忙，開始就會係夜啦，開始夜翻嚟食飯，夜下咧有陣時可能唔翻，咁但係後尾咧就揾到個 solution 嘅都，咁做下佢咧就話不如咁翻嚟食咗飯先出去做嘢嚇，咁但係時間都係好緊迫嘅，即係佢可能會忽然之間打電話喂即係禮拜嚇。而家15分鐘之後落嚟，我哋去同阿女去沙灘玩，咁我就裙拉褲甩咁樣咧，就尿片奶粉啊咁，即係一袋二袋，咁咧就要落啦。但係咧，你又知道佢個時間係可能得1個鐘嘅啫。你會唔會覺得自己係好
好似長期 stand by 咁咧？啊，你真係講得啱啊！係啊，我就係長期 stand by 佢。除咗 stand by 之外咧，係仲要咁喎，仲要接受佢嘅 kind offer。當佢可以擠到係啦，嗰啲時間因為你要知道佢係擠嗰啲時間出嚟啊嘛。如果你話俾佢知，哇，其實可能好攰，不如唔好去啦，咁短時間，不如喺屋企坐下啦。咁但係佢又唔係喎，即係你如果你話喺屋企坐，佢覺得係冇做到嘢，因為佢要覺得去咗啦，佢先正為你。其實佢為佢嚟講，佢個心舒服咗，因為佢覺得為你做咗啲嘢，所以佢嘅 offer 咧你要接受。如果你唔接受，佢就好 frustrated 啦，佢又會即係佢會覺得話哇我同你哋出去，即係其實嗰個點講啊？好坦白講一句咧，就係佢做一樣嘢係為自己。which is 係 more than 咧，即係為我哋、為我或者為我哋嘅 need 啊！即係可能我哋係要個爸爸或者要個丈夫喺側邊啊，同我哋一齊已經好，我已經好 satisfy 㗎啦，可能。但係咧，因為佢要滿全佢嗰個 role 啊，佢會覺得咁樣做咗，佢先至滿全到佢個 role。咁於是乎咧，如果我哋有一啲 counter proposal 或者唔係佢諗住嗰個 offer 咧。咁佢就會覺得哇，即係咁我咁好你都唔接受，咁但係其實可能好辛苦嘅喎，去得嚇，即係其實趕嗰個鐘頭，其實我就好辛苦要哇搞一紮嘢 prepare 完 ，and then 去玩一陣間，跟住翻嚟其實好多善後即係又要搞啊，咁其實可能咧為我嚟講咧，我根本唔係需要呢樣嘢嘅喎嚇，我其實只要需要個人 presence 一齊。即係我以為。我做大事㗎嘛，潮州大男人啦，第一我做嘅嘢梗係緊要啦，我搣啲時間出嚟，你仲唔欣賞嚇？其實你有好多其他男人做唔到添啦，好多都冇你屋企添啦。係啊，真係潮州人。做咩講潮州大男人？佢真係潮州男人，我真係潮州大男人嚟啊！我哋亦都承認。咁呢個就係即係用一個比較簡單天主教我哋，你可以咁諗啊，就係一個魔鬼嘅角力啊！即係我內心覺得我好想對佢哋好嘅，我好想多啲時間對佢哋，但係另外一方面我又好想喺出邊衝，於是乎一路咁角力，咁啊最後就喺得我擠啲時間出嚟就陪你哋，跟住我亦都可以做到，咁我自己以為可以滿全到自己啊，亦都以為可以即係照顧到佢哋嗰種為自己嘅喺議會上面嘅成功啊，工作上面嗰種成就感啊，甚至日後一陣間講到嘅，可能我做嗰啲證婚嘅工作嗰啲嘅，即係甚至係有種我認為真係開始有啲魔鬼拉佢呢啲貪念啊，賺下錢幾好喎，哇！原來可以有咁多錢賺喎，俾人感覺到，咦！即係呢種名利嘅利慾分心咧，虛榮咧。某程度上喺我呢10年裏邊咧，係有一啲影響嘅。咁幸好我都話咧，有幾件事咧係而家睇翻轉頭咧，係令我即係有聖神嘅帶領。如果喺教友角度，第一佢嘅腦有個良性瘤，突然間好似一個雷天霹靂，哇！喂，可以死得人㗎喎！我哋日日衝出去。可能佢暈低咗，就你就係咁先嘅，大家都 say goodbye 都冇一句。咁我就喺度諗，即係你衝咁多嚟做乜咧？咁但係人又好衰嘅，啊照顧佢嗰段時間咧，跟住啊好返啊，啊又去過。即係呢種我自己好內疚，其實係不停咁喺度掙扎嘅。咁但係我都開始話俾自己聽，我都唔得啦。選舉完咧，我都要繼續俾翻多啲時間俾佢，譬如睇戲啊，我哋兩個都好中意睇話劇、聽音樂會、行山。嗱，我話俾自己聽，最低限度呢幾樣咧，我係要盡量有啲即係定期嘅安排。所以有咩好話劇、有咩好音樂會，我就問佢睇，就一時就買飛啦，行山咁啦嚇。咁於是乎。即係呢一類咧，我覺得我做完我就好開心啦，照顧到太太。但係最衰就又走出去啦。好啦，但係咧到佢去默主哥耶，佢有一年，嗰年其實就即係2010年，咁啊好有即係幾年前。呢個轉捩點咧就話俾我聽咧，佢真係我覺得聖母喺度做緊嘢，
可能見到我，你個鄭家富都係 up and down，up and down， 係你即係冥頑不靈啊！你都係好想對佢好，係行山睇戲呢樣都係做，不過身不由己，都係唔夠嘅。你似乎都係身不由己，而且佢嗰次呢，我因為就政改嗰個10年嗰政改，我俾民主黨，我認為即係有啲唔同嘅睇法，你可以話出賣，咁我覺得好 hurt。咁我亦都因為咁，我去唔到默主哥爺，因為要投票。咁佢翻到嚟之後呢，猛咁話默主哥爺，默主哥爺仲好添，不斷咁念玫瑰經。帶我念玫瑰經，我幾慚愧啊！我做個天主教徒10幾20年，玫瑰經點念呢都間中記下嘅，但係你叫我真係由頭至尾唔使睇住呢，我唔得嘅。但係佢呢，揸車，我揸車嘅時候呢，佢就同我念玫瑰，念到呢，佢相當投入。我自己覺得一路念呢，我覺得我要開始反省，點解我仲喺政治呢個圈子？點解我咁身不由己呢？點解我淨係識得出去衝呢種利欲嘅分心，呢種權力好咩都好？點解我最近嘅太太，我有冇眷顧呢？我有冇真正表達到令到佢感覺到我愛？冇得個講字嘅，要令到佢感覺到先得嘅。咁我覺得聖母做緊嘢。咁於是乎我去完默主哥爺之後呢，咁我又覺得即係嗰種感覺，嗰種恩寵呢，又好唔同。不過呢，正如頭先婚姻證婚公司咧，又有啲誘惑啦！哇，開個禮堂，仲改咗花地瑪禮堂添。我真係對聖母唔住嘅，其實某程度上邊，又唔聽佢講喎，因為佢其實喝住我嘅。你唔好咁啦，慢慢嚟啦，唔好咩，我就又唔理啦。你識咩啊？女人仔咁樣自己做，做完之後咧，蝕本咯，一蝕咁啊，自己話唔得啦。蝕都唔係最重要，而係冇咗，又係走翻去冇好多時間去對佢哋。你係咁衝，咁你做議會上咗軌道，又話自己跟住證婚，咁我覺得又要停一停，話俾我聽要停一停，然後真係要歸依翻去啊！魔鬼唔好再引誘我。咁我退咗黨之後，議員又唔做。而家咧我就連呢個 hall 咧，我話唔該啦，唔好淨係為大地產商做事，做完之後交晒租，根本蝕本，根本蝕，不如就淨係做翻普通嘅證婚，係一樣啫嘛。咁又多啲時間對佢，咁我覺得咧而家相當 relief，即係真係兩個特別拖住手，中意去邊就去邊，朝聖都去多度啦，花地瑪啱啱去完翻嚟。係嘛？西班牙、葡萄牙翻嚟話，即係嗰種感覺。咁譬如今次離開咗香港21日 ，physical 係辛苦，但係兩個人一齊去到邊，大家去到，而且我哋去到邊度咧，好奇怪喎！間酒店附近都梗有一間 Catholic Church 喎，連英國倫敦都係喎。你知倫敦唔多 Catholic Church 㗎啦，仲有松溫嗰度。咁我覺得哇，即係呢個天主嘅安排。咁所以我覺得。而家呢段時間呢，係相當 relief，亦都係喺呢個漫長嘅過程裏邊呢，好開心，即係天主即係送呢個太太俾我。哇！即係佢令到我重新反省。我覺得默主哥爺嘅旅程對於我哋大家呢，佢去咗2次啦，第一次之後念玫瑰經，所以我覺得對於佢嚟講咧，其實太多虧欠啦，一世都還唔完。修成正果啦你。嗱 ，Christina 同阿鄭家富同埋鄭太 Iris 咧傾偈傾到呢一度咧，我相信大家對佢哋2位嘅認識咧都係加深咗噶啦。不過咧，我呢一個咁多嘴嘅人，當然就係同佢哋傾偈咧係未傾完噶啦。而且我好相信我哋愛常傳嘅節目嘅朋友咧，都希望對佢哋2位咧有更加多嘅認識，所以咧節目嘅時間就有限。今日呢一集咧，我哋就到此為止。不過下個星期咧，我哋就會繼續播出同鄭家富以及 Iris 嘅分享。大家記住下個星期收睇《愛常傳》。聖若望保祿2世嘅嗰個
神聖與及佢嘅偉大嘅地方咧？佢可以將人類所謂男女平等，又或者大家想做就去做呢一種嘅文化氣氛底下呢，係話俾我哋啲教友聽，身體係神聖嘅。聖若望保祿二世嘅身體神學對鄭家富同佢太太有咩啟發呢？請唔好錯過呢一個星期嘅愛常傳。睇完呢一集愛常傳，歡迎大家打我哋嘅熱線電話嚟分享一下你嘅感受或者故事。同時亦請大家收聽我哋逢星期六嘅電台節目《愛生命》。要購買天主教書籍同信仰靈修禮品，請嚟我哋嘅書社參觀選購。我哋下星期同樣時間再見，天主保佑。